今集要同大家講下點樣將一啲多音節嘅字咧去分啲音節出嚟。咁其實咧就我建議都係查字典嘅，因為其實佢有好多 rules 嘅，但係值唔值得去記呢啲 rules 咧？咁我就覺得唔係好值得嘅。其實我都記咗嘅，不過我覺得我哋作為用家咧就唔需要花呢啲精力啦。點解咧？我會解釋。咁我哋舉呢三個例子啦。頭呢兩個大家都係 A、B 字頭開始，大家都係呢個 IPA 嘅組合開始嘅，一個係吉，呢個都係吉，但係點解上邊呢個咧呢個字咧會係呢一個組成一個音節，但係下邊呢個咧就係自己一個音，跟住呢個音撥咗喺後邊嗰個音節嘅咧，其實係有 rules 嘅，但係我都係建議唔好記。因為太麻煩，我之後會解釋點解我覺得唔值得記。嗱，呢個字咧，嗱就係讀 absorb。呢個字咧，嗱呢個字咧，呢個音咧係撥咗去後邊嗰個音節噶。呢個係 abrupt。咁大家遇到唔識嘅字就去查字典啦，唔好記啦。因為咧有一個情況咧係咁樣嘅，呢一個音咧係前邊同埋後邊嘅音節 share 嘅。咁如果你唔識嗰個字，你點知佢 share 唔 share？ 所以你記咗嗰啲 rules 咧，都係要去查字典去 check 下佢係咪屬於呢個情況。呢個叫 ambisyllabic， 即係呢個音前邊後邊都會用嘅。呢個字就係 summer， 你唔會讀 summer 噶嘛，你又唔會讀 summer， 係咪？係讀 summer。所以我建議大家都係查字典啦。